現代心理學喺愛情好出名嘅經典著作咧，係《The Art of Loving》，係由 Eric Fromm 去寫嘅。咁係本好書嚟嘅，即係我最近都有幸拜讀過呢本大作啦，我都幾中意佢寫嘅嘢。佢就係講話咧，其實喺一個資本主義嘅社會下邊咧，我哋好多時候係會一種疏離感啊 （alienation）。最簡單嘅表現就係、你見樓下個看更，佢唔係預備同你喺呢個人與人之間嘅相遇有一個真摯嘅交流啊！佢只係去 serve 緊一個功能性嘅價值。喺呢個社會巨大嘅都市入邊，好似我哋被弱化為我哋可以 perform 嘅功能。都市嘅脈絡成個背景係疏離嘅。唯有愛係唔一樣，愛係去俾 service 對方啦，愛係為對方去犧牲啦。愛係基於我哋要懂得愛，要將我哋愛人嘅能力視為一種藝術咁樣去鍛鍊。正如你唔會冇人教你就識打乒乓波，冇人教你就識畫畫。能夠畫畫畫得好，一定係有動力加練習嘅結果，成為一個好嘅畫師。Eric Fromm 覺得呢個 logic 可以擺落去愛嗰度。愛佢講過一啲練習、一啲修行嘅方式。其中一個咧同靜觀好類似啊。佢講話我哋要打開我哋嘅耳朵去聆聽，使得自己成為一個完整嘅人，兩個完整嘅靈魂去相遇，我哋先可以稱得上嗰個為之真愛。